歡迎大家嚟到馬仔嘅出去食好啲耶！咁我哋今日就會嚟到池袋店嘅掌太庵，咁佢係一間專門食和牛嘅沙煲沙壺同埋壽喜燒嘅店鋪。咁另外就係呢一間店鋪，佢已經獲得咗清真嘅認證，係日本國產嘅 A5 級黑毛和牛，亦都係天行牛。咁所以呢，我哋今日就要嚟試下呢一種特別嘅牛，到底好食定唔好食啦？咁我哋依家就事不宜遲，一齊快啲入去裡面睇下啦，耶！開始食你嘅沙煲沙壺或者壽喜燒之前呢，咁會有3種前菜俾你揀嘅，咁呢就會喺呢5種裡面揀3種，咁裡面就會有一個係和牛嘅壽司啦，仲有一個呢係有醃咗嘅一個蝦啦，咁然後仲有一個都係醃咗嘅車厘茄啦，同埋一個都係醃咗煮腍咗嘅牛肉，同埋仲有一個呢都係一個蝦嚟嘅。咁我哋就會喺呢5種裡面呢揀3樣嘅，咁我就諗住揀一個壽司，一個就係煮腍咗嘅牛肉，同埋一個車厘茄咁樣呢3款。咁我哋今日就一齊試下呢3樣好唔好食啦！呢個就沙煲沙壺用嘅，所以佢係昆布湯嚟嘅，個湯底就會比較清啲，咁可以食得出牛肉嘅香味。咁然後呢邊呢，就係壽喜燒湯底嚟嘅，咁所以佢會比較濃啲嘅壽喜燒，比較嗰啲鹹味重啲嘅嗰隻壽喜燒湯底。咁所以我哋等陣試下兩隻到底會有咩分別啦，耶！月見和牛，耶！咁我哋今日就試下啦。呢個呢就係前菜我講嘅和牛壽司啦、蟹仔啦，同埋一個洋葱配煮牛肉咁樣。佢呢啲就會好腍好好味，同埋佢嘅前菜仲有個茶碗蒸。咁呢個呢就係一個月見和牛嚟嘅，咁佢係可以俾你完完全全咁生食嘅，咁咧你都可以感受到和牛嘅口感啦，同埋佢嘅潤滑度咁樣。咁跟住呢，佢仲有啲呢就可以俾你配落去裏面，就會提高翻佢個和牛嘅口感。咁我可以話佢個月見和牛生食，佢嗰個沙西米呢就可以話係好好食嘅。咁因為佢裏面嘅蛋啦，然後再加咗啲佢嘅麻油啊、豉油咁樣，令到佢就超好味，提高翻個口感，好正耶！咁我而家就食得快啦。另外仲可以加埋一啲就係好似nuts 咁樣嘅嘢落去，就可以提高翻佢哋嘅口感。咁我唔客氣啦。佢因為加咗啲 nuts 啊，同埋啲葱啊，仲有啲蒜頭嘅關係，所以變相佢嘅口感同埋佢個鮮味就提到好高好高。咁變相食到和牛就食落去就唔會咁流，咁所以其實都好好味咁樣食嘅話，唔係講笑，真係好好食。我記得啲人
人教咧，sukiyaki係要咁食嘅。首先倒晒啲菜入去，哇！屌你望佢噴牛，好啦靚啊！啲雪花更厚啊！見唔見到上面啲油啊？咁我唔客氣啦，先試下佢咩都唔加嘅先。咁我哋先試就係冇加醬嘅，我唔客氣啦。いただきます。佢真係好好味啊！因為佢咧就我冇加任何醬嘅關係，所以佢咧食落去就會有翻嗰個和牛嘅香味喺裏面，而且佢就入口即溶，跟住之後咧就都好彈牙，所以成件事就變咗好好食，好好食。我哋而家試下食下壽喜燒啦。佢真係好好食啊！咁我今次就試下配麻醬啦，唔客氣啦。不過麻醬配咩咧都一定好食嘅，所以我就唔驚。佢真係好好味啊！咁麻醬本身配咩都好好食嘅，咁所以變相咧，你擺埋入去裏面之後，佢個和牛香味都唔會俾佢搶咗，又亦都幾好味，所以麻醬都 OK， 好好味。咁我再試翻壽喜燒配蛋醬啦，咁呢個就係一定係食壽喜燒頂翻，你哋望下。咁我就唔客氣啦。好嘢要留翻最後食。呢個就最後一塊嚟㗎啦。咁我哋就繼續用蛋醬同埋壽喜燒加埋落去。咁
佢本身呢啲和牛係真係又滑又入口即溶又彈啊，正啊！真係好好食。我喺馬仔有幾勁抽，一個人食晒2個餐，壽喜燒同埋沙煲2個都食晒，一個人。整體嚟講，呢間餐廳其實唔差嘅，距離車站又近啦，而且只係行過去大約1分鐘都唔使。咁另外就係佢啲和牛係真係好好食，咁因為咧例如佢啲和牛係入口即溶啊，又或者係十分之彈牙咁樣，所以變相你食落去就會覺得哇，真係物超所值。另外就係佢已經得到清真嘅認證嘅日本國產 A5 和牛，咁所以變相你都唔使驚話佢係啲普通和牛嗰啲嘢，因為已經有晒認證㗎啦。咁所以我可以總括嚟講，呢間嗰啲和牛係真係非常之好食，好好味，哇！媽媽咪呀！咁如果你問我呢一間鋪頭，我可以俾佢幾多分嘅話，因為佢啲和牛係真係好好食，咁所以變相我係覺得可以就翻佢嗰啲質素啊，同埋佢嘅價錢啊，仲有佢嘅味道去講嘅話，我會俾5分。佢呢間鋪頭真係可以俾到5分佢。我唔係講笑，因為佢啲和牛係真係好好味，入口即溶啦，跟住你之後食到個和牛香味啦，而且佢仲要係十分之彈牙啦，跟住之後所有嘢加埋一齊之後，佢真係一間好好嘅鋪頭。另外就係佢啲店員嘅服務質素係真係好好，亦都非常之有沙司，咁所以變相咁多嘢加埋落去之後，你會覺得呢間鋪頭嘅服務啊，所有嘢啊加埋就會覺得，哇！佢其實俾5分係真係我覺得唔夠添。如果呢間鋪頭真係好好食、好好味，大家如果真係有機會，一定要過嚟呢度試下。咁馬仔嘅出去食好啲，今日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你中意我呢條影片嘅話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咁另外咧就係記得撳埋個叮叮鐘，咁之後有啲咩最新影片嘅通知，YouTube 都會即刻通知到你噶啦。咁如果你想過嚟呢一間鋪頭嘅，我會喺樓下留言嘅資訊欄嗰邊提供翻呢一間鋪頭嘅地址，咁俾大家都方便啲揾到佢嘅地方。咁呢一間鋪頭我唔可以不得不説，佢真係一間非常之好食嘅一間店鋪。咁另外，如果大家仲想睇更加多嘅馬仔出去食好啲嘅話，記得 follow 翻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啊！咁樣馬仔嘅今次出去食好啲咧，就到呢度啦。咁我哋就下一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！